大家好啊！我今日想分享一個清心潤肺嘅湯，叫做沙參麥冬潤肺湯。咁呢個湯水有效治療肺燥咳嗽。所需要嘅材料就有沙參、麥冬、玉竹、百合、無花果。首先我哋將沙參、麥冬同埋百合用清水沖一沖，洗乾淨表面啲沙泥同埋塵埃。洗完之後再用清水浸佢30分鐘。同樣地，玉竹我哋用清水沖一沖洗。咁洗一時感覺到有啲滑潺潺嗰啲感覺，唔緊要嘅，我哋浸一浸佢先。陣間之後仲要洗佢幾次。瘦肉半斤，買咗返嚟洗乾淨，切開細細件，跟住同佢飛水。凍水落鑊，水滾咗之後煮佢1-2分鐘，再撈返起身，之後再係咁以揾啲水沖一沖洗，陣間可以愛嚟煲湯。話咁快啲玉竹就浸咗半個鐘啦，跟住我哋倒咗啲水佢，換過一盆清水，就將佢洗乾淨。慢慢捽乾淨佢表面滑潺潺嗰啲，如果捽唔乾淨，煲出嚟嗰啲湯就會嘥咗，就有陣酸味噶啦。所以我哋要慢慢洗佢2-3次，咁煲出嚟啲湯就好飲好多。話咁快啲藥材準備好，加返啲玉竹同埋瘦肉，最尾我哋處理埋啲無花果。無花果洗嗰陣時要輕輕力，如果大力得滯就好容易捽爛咗噶啦。通常煲湯我哋就會用曬乾嘅無花果，呢個就係土耳其無花果。洗乾淨之後我哋剪佢幾下，方便出味。話咁快，我哋煲湯材料就準備好啦。我今日準備咗2公升嘅水，水滾咗可以將啲藥材放晒落去煲。大火滾起，用中細火煲佢半個鐘。話咁快就煲咗半個鐘，呢個時候我哋加埋瘦肉，繼續用中細火煲佢個半鐘。咁煲緊湯嘅時候，同大家介紹一下麥冬嘅功效啊！麥冬又叫做麥門冬，咁佢嘅主要功效可以有養陰生津、清心潤肺。對於平時我哋有肺燥咳嗽、虛勞煩熱、津傷口渴同埋心煩失眠呢啲情況，咁就要煲多啲嚟飲啦。另外，無花果嘅功效都唔錯嘅，可以幫助控制血糖，有豐富嘅纖維，促進腸胃消化。平時如果有腸燥熱、便秘嘅問題，食用咗無花果都有一定嘅改善成效，屬於一種好好嘅養陰補益嘅藥材。啲湯話咁快就煲好咗，最尾加返啲鹽調味就可以飲得啦。沙參麥冬潤肺湯。如果大家都喜歡我今日介紹嘅湯水，歡迎分享、讚好同埋訂閱我嘅免費頻道。咁我嚟緊下次一有新嘅食譜，立即通知大家。今日所需要嘅材料就有沙參、麥冬、玉竹各15克。百合1湯匙，無花果2個，瘦肉半斤。如果有傷風或者感冒，就要等好返先好飲啦。同大家講下呢個湯嘅功效啊！呢個湯可以有補肺益氣、潤喉止咳、生津安神、清心除煩、
改善血管同埋心臟健康，抗發炎、消水腫、抗癌、降血壓同埋降血糖。至於味道都唔錯，飲咗好潤肺潤喉。